喺作為一個經理一個領導人啦，你覺得當然有好多嘅 competence 我要去 master， 我要掌握啦。如果重中之重個 foundation 嗰一兩樣嘢，你覺得我哋要去 master 邊一啲嘅能力咧？我覺得咧就係要有兩樣，我覺得係都係一啲soft 嘅能力，唔係一啲hard 嘅 competence 嘅軟實力咧，就係第一咧就係做一個 leader 啦，一定要係講得出做得到，即係話有信用。因為你作為一個 leader 咧，其實個基層最個基石咧就係出於信任。你點解啲人肯幫你拼，肯幫你做咧？因為佢信你。如果你講得出做得到，你一路嘅持續係咁樣咧，你建立咗一個信用，自己嘅個人信用咧，你所講嘅一切咧，啲人都會覺得咧你一定會 honour 翻嘅，即係一定唔會話轉頭話係咩？我冇咁講嘅。其實你嗰個管理層嘅大忌嘅就係話，我有咁講過咩？咁呢個係死穴嚟嘅。咁所以咧，講得出做得到，然後說服別人咧去 follow 係一個最基礎一個軟實力。另一個咧就係話咧謙虛，即係英文咧叫個 humble 啦。其實呢個 leader 咧，我覺得咧佢個最大嘅能力咧，唔係佢自己嘅工作能力。佢最大嘅能力咧，就係佢能夠運用到別人嘅能力。冇錯。咁當你用咩方法去運用別人嘅能力咧？好多人可能會選擇去用個強勢嘅領導我講一你唔講二。但係其實咁樣，你會令到久而久之咧，叻嘅人唔會跟你啦。留低嘅人佢會聽你指令啦，佢自己唔會發揮佢嘅小宇宙啦。咁其實最後咧，都係好 limit 咗成間公司嘅發展。咁但係咧，當一個 leader 咧，其實我咁多年嚟咧，一路經歷咧，就係我個人越年紀越大咧，越謙虛。好多時候咧，掛喺口唇邊，即係當然唔係即係齋講啦，我自己都有咁諗嘅，就係話其實咧我唔係至叻嗰個，其實每一樣至叻嗰個咧，都係你哋其中一個。做 marketing 你叻過我。做 operations 叻過我，做採購你叻過我，我會即係將嗰個 honour 咧俾咗我啲下屬咯。咁佢哋即係知道有一個 leader 咧係咁謙虛、咁謙卑，去尊敬佢哋、尊重佢哋，同埋咧去願意俾佢哋去發揮嘅，佢哋咧個小宇宙就會發揮出嚟。本來你普通做嘢可能佢發揮100%，但係當佢原來佢覺得佢嘅上司係咁信任佢哋，咁覺得佢哋咁叻嗰陣時咧，佢哋真係發揮到200%。呢個 ROI 係好值得投資嚇，咁啊，所以各位經理們嚇，兩個軟實力啊，一個就係 being humble 啦，要謙虛啦，同埋言出必行啊，咁我哋記住呢兩個好好嘅 tips。